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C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嘅一隻 game 就係 BTD5，係咩 game 嚟嘅？都同 BTD 嘅玩法差唔多啦，但係個唔同之處係點呢？你係冇人哋同你鬥啊，即係自己電腦自動播放啲波俾你嘅。嗱呢一隻 game 咧就需要錢嘅，成為港幣24蚊度嘅。然後試一試呢個先。嗱，試我玩最簡單嘅得冇？係呢個破咗㗎，我今次就試下玩 normal， 係嘛？唔係喎，唔係 normal 咩？佢做係可以課金買嗰啲能力㗎，我就已經課咗幾隻㗎，就係呢一隻、呢一隻、呢一隻、呢一隻。佢仲可以俾你加速嗰啲嘢。放隻多人攞大炮先啦，喺呢隻入邊大炮先好似。佢一撳咧就加速嘅，唔撳咧做好慢。不過習慣加速嘅，會第一個波咧就會俾錢你嘅。隻 game 就咁玩㗎，你再慢慢摁多啲人，用真試過就摁嗰啲嘅後果，用真試過就摁落好啊。玩到 round 4啦已經，而家咪點解 keep 住我咧？應該撳呢個先。好，啱啱唔記得咗撳個小優，有小優個掣添。我習慣會升咗呢個炮台添，兩秒第2級先嘅。後尾我比較習慣嘅啦。繼續，暫時都唔需要用住呢個小優，因為呢個炮台都夠頂住嘅。好夠正，佢係比 BTD 嘅嗰啲星價平啲嘅。我見到啊，呢個明顯係貴咗啦，我記得好似貴咗，係呢個咧翻嚟咧本身1100噶嘛，變咗1000啦，冇先冇變啦。嗰誒，哦，嗰模板係升翻價嘅，哦，升埋爆破，然後仲可以儲錢升其他嘢啦。係啊，先升咩喎？先要呢一隻啦。呢一個咧係整到嗰個炮彈咧係超屈機啊！求儲錢啦！我而家就升咗下邊先，因為我要令到識得睇英文，又仲要升埋隻大炮。今朝早開始，唔係今日12點嘅時候開始試玩嘅。我就覺得 OK 嘅，但係有時候儲錢咧就比較麻煩。講咩啊？
儲翻啲錢先。睇下先，然之後最好買翻個招財先啦。但係要有招財之前咧，我係決定買翻幾隻花馬嘅，2隻花馬夠啦。有啲嘢我唔係太明咩意思。呢啲都可以買，但有咩用嘅買完之後？好，升咗下邊啦。但唔知大家知唔知下邊個咩意思？我唔知下邊個咩意思。如果知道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？要開始要翻啲招數啦就。嗱，課金嗰度就嗱，你係可以自己慢慢 unlock 嘅，一課金都全部俾晒你嘅。我又唔建議課金，因為咧最尾呢一啲位咧都用唔到。Look unlock rank 咩意思咧？咩唔係 run 啊？唔係 run 啊？咩意思？我放翻隻招翻嚟先。之前已經出過1、2、3、4啊。第4代畫工好差咯，第5代畫工好，但係最需要俾錢。呢個就每一 round 淨係收1400蚊嘅咋，好蝕啊！咪即係收40蚊嘅咋，平時都升60啊，最少收60。嗱，右邊就唔係，下邊就冇乜用嘅。只不過幫你儲蓄嘅啫，我仲有蚊池啦，就可以唔使儲蓄嘅一度。你有翻嘛？唔使儲蓄嘅應該。咦？哇，好亂喎！慢啲慢慢搞啊！好啦，搞掂啦。哇！又開始亂。哦，係。哦，敗3番幾特權。Oh no！哦，死咗。好，咁呢條呢啲係要需要錢嘅，試一試咪俾大家睇咯。有啲大雪波喎。
嘣！哎呀，唔掂添。哎呀，唔夠遠添。哇，咁都俾我摁得到。咁短片就咁多啦，拜拜。